你諗都諗唔到呢個好似蝌蚪咁得意嘅嘢咧，原來佢嘅做法係咁多嘅，幾乎伴隨住每一個人嘅夏天啊！今日咧就分享幾種唔同嘅做法，尤其係最後呢個喺廣東咧由細食到大嘅，想學嘅記得點讚收藏好啦！呢個第一道係紅豆西米露，各位中意靚靚嘅女士咧，夏天一定要食多啲呢個紅豆啦！紅豆咧最好提前浸佢3個鐘以上，放入鍋入邊用滾水咧煮翻佢30分鐘。呢度我哋要記得要時不時咁攪下佢啦，如果唔係啲紅豆咧好容易黐底嘅。下邊咧就可以加西米入去啦，記得一邊倒一邊去攪佢，先煮翻佢10分鐘，再燜翻佢5分鐘，焗到好似咁樣中間冇白點嘅時候咧就得啦。跟住再加翻啲紅糖同埋牛奶入去將佢攪勻，一碗營養豐富嘅紅豆西米露咧就搞掂啦，味道香甜，啲西米咧又夠 Q 彈，仲好食過奶茶店嗰啲好多。第二道係甜品店嘅大爆款楊枝甘露，自己喺屋企整咧成本又低，而且咧乾淨衛生。等鍋入邊嘅水滾咗之後咧，倒啲西米入去，用中大火煮翻佢25分鐘左右，煮到中間得翻個白點仔嘅時候咧，再關火焗翻佢15分鐘。呢度我哋焗嘅時間咧一定要足夠，咁樣啲西米咧先可以完全透明嘅。焗好之後咧，要將啲西米撈出嚟改下凍水，呢一步咧就好關鍵啦。浸過凍水嘅西米咧，食起身 Q 彈好多嘅。然後喺榨汁機入邊倒翻啲芒果同埋椰奶，將佢榨成絲滑嘅芒果奶昔。喺碗入邊倒翻一層西米，一層芒果奶昔，跟住再搭配翻一啲西柚同埋芒果丁，最後再倒翻少少椰奶，一道美味嘅楊枝甘露咧，咁就整好啦。天氣咧慢慢開始熱啦，我哋啲女士咧冇成日掛住飲嗰啲凍嘢啦，可以試下呢個紅糖薑棗西米露，驅寒又暖身，對我哋身體咧係好好嘅。先喺鑊入邊放翻啲生薑、紅棗、枸杞同埋一塊紅糖。想要好食又點照得到呢個優質嘅白西米呢？佢嘅配料表好乾淨，冇啲亂七八糟嘅添加劑嘅。咁樣成大包咧1斤裝噶啦，好受惠，而且出邊好多甜品店咧都喺度用緊佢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跟住直接倒啲滾水入去，攪勻之後咧煲翻佢30分鐘。咁樣我哋嘅紅糖薑棗西米露咧就整好啦，味道咧甜甜地，仲帶少少淡淡地嘅薑嘅香味，飲翻碗啊成身暖粒粒。將切好嘅芋頭放入砂煲入邊，再加翻半碗仔黃冰糖，再倒啲滾水入去，等水滾咗之後咧，倒翻半碗仔西米。倒西米嘅時候咧，記得要一邊倒一邊去攪啦，唔好等啲西米咧黐成一嚿嚿。先用中細火煮翻佢20分鐘，再控翻個蓋，關火焗翻佢20分鐘。最後再倒翻少少純牛奶入去，一道廣式經典糖水香芋西米露咧就搞掂啦。呢個賣相同埋味道咧，同出邊買嘅一模一樣，各種味道融合埋一齊，好飲過奶茶好多。學識咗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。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